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 KD 講馬。咁就今日啦，呢個5月7號星期三啊，快活谷夜馬9場，咁就會落少少雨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啦。咁同大家分享3場賽事。咁第一場呢個5班1650米，咁1號有型勇者，咁跑開1200嘅，今次增程450啊，上去1650，咁就近呢兩仗係好咗嘅個走勢。咁後追啦，咁但係增程450咧，咁唔要住啦。焦點，焦點呢隻馬咧，其實可以睇翻咧，佢喺呢個1月同2月嘅時候咧，跑過1650米啦，咁就2次都跑第2嘅，咁就都係輸條頸啊，輸個頭咁樣啦。咁之後嗰2次咧就跑呢個沙田嘅1600同埋1200。咁其實呢2次咧個賽績可以抹咗佢嘅，當冇跑過嘅，因為由頭到尾都係3碟望空啊。咁就敗不足懼嘅，咁同埋咧翻嚟都近嘅，咁所以今次咧都會考慮在內嘅，要嘅。咁3號呢個星運王爵咧，咁就本身會推介嘅，咁但係咧今朝早退出咗，咁就唔理佢啦。咁就質素，咁唔使理住啦。咁另外5號傳承者，其實傳承者咧佢喺呢個呢個季初個時候咧，跑過一場咧1650米4班嘅，佢已經露過光㗎啦。咁就再嚟到就係前一次啦，咁就5班落到5班啦，跑1650咧跑第2嘅。咁嗰場賽事都跑得中規中矩啦。咁今次都係有機會嘅。咁跟住就馬有運，咁上次1650泥地捱到翻嚟第3，咁今次係唔會要住嘅。豁達寶區未得。咁極速之子咧，其實上場跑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其實咧佢係俾呢個加州活力偷雞嘅啫，咁就俾佢先發制人，咁就後追唔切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就熱門啊，今次熱門董明朗熱門，咁上次1檔，今次9檔，咁就你話會唔會贏咧？咁就睇下佢跑成點啦。咁但係咧就呢個騎師冷門騎師咁就都會要啦。咁但係拖腳係啦。咁齊歡聚樂，咁近呢2次咧就跑得比較輸得遠嘅。咁但係咧佢呢個谷草1650都啱跑嘅。咁就今次咧都可以拖腳嘅。咁木火龍區呢個10號，咁咧其實咧木火龍區咧喺前一次即係應該係1月26號嗰次咧跑沙田1000係勁，即係快步速啦，翻到嚟唔斷嘅。咁其實如果你話今次1650咧，如果步速唔係偏快嘅話咧，佢都有機會咧可以喺前邊偷雞嘅。咁之後跑嗰2仗咧，又係都唔使點睇嘅，都係當冇跑過啦。今次都會考慮嘅。咁型到爆啦，咁泥地比較好啲，今次都唔會要噶啦。跟住就係俏郎中呢隻馬咧，就應該琴晚咧開飛嘅時候咧有啲飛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對呢隻馬就冇乜好感嘅。如果要買佢嘅話咧，都係睺翻佢1200咧先至再諗啦。咁今次咧嗰個膽咧，我係會攞焦點做膽嘅，因為咧佢呢2次咧實在跑得太離譜啊。咁同埋咧佢係應該都呢個路程係啱跑㗎啦。咁點解其實計馬就極速之子咧，就係應該就係最正路嘅。嗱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嗱，今次咧我就會攞膽，反而我係呢個就係嗰個段速指數，你見到咧呢個係極速之子係最高嘅。咁跟住到傳承者啦、木火龍區啦、焦點啦、齊歡聚樂，咁跟住馬有運質素同埋型到爆。咁今次咧我就會攞個冷少少嘅冷膽，就攞呢個焦點做膽，係啦。咁拖翻最正路嘅馬啦，極速之子、傳承者、木火龍區，係同埋呢個齊歡聚樂。好啦，第2場。咁第2場咧1號大番薯，咁就唔會要住噶啦。咁其實佢近呢幾場都係好咗嘅，咁但係都要靠後追啦，同埋外檔啦，咁就唔要住啦。咁就呢個辣得凌厲未得啦。
咁而月上咧，上次係贏咗馬嘅，咁但係贏馬嗰個叫做勢頭啊，係中規中矩啦。咁啊，今次都會要翻大拖腳。咁啊，快樂奇兵。咁呢隻馬咧就其實你睇翻啦，近3次報名跑，放頭又得，後追又得，咁就隻馬都喺呢個班數係有得跑嘅。咁但係今次咧應該係外檔12檔，我冇記錯嘅就。咁就睇下佢點樣跑啦，攞位上邊。咁 OK，咁跟住就中華威威，其實中華威威上次跑得好嘅，咁就雖然佢係446啊，嗰個走位，咁但係佢輸過嚟馬位嘅啫，同埋佢做個段速都唔錯嘅，咁今次都會要翻嘅。咁跟住紅海風帆呢啲馬同埋下邊嗰隻謙謙君子咧，都係嗰啲即係跑3、4、5、6嗰啲馬啦。咁就今次都唔會要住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驍勇善戰未得啦，1石2都未得。咁年勝利隻馬就長期都喺度㗎啦，但係放到邊度斷嘅啫，咁都會要嘅。木火同名咧應該1200米好過1000米嘅，咁就都唔會要啦。咁天分高呢隻馬1000米係最好㗎啦。咁同埋近呢幾場咧都跑得非常之好嘅，係啦，近呢幾場都跑得幾好嘅。咁啊，霍文星都試過一次嚟啦，咁就今次再騎，咁都會要翻嘅。咁今次咧就可以睇翻嗰個段速指數啦。咁我咧就會攞翻天分高做膽嘅，咁佢個段速指數係最高㗎啦。咁啊，攞翻天分高做膽。OK，咁跟住咧拖翻咧正路馬啦，年勝利、快樂奇兵、中華威威呢隻冷嘅，咁同埋遙遙日上係啦。咁新勝同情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佢披會比較多啲啦。咁就係呢個12拖3、4、5、10係啦。OK，咁就到第3場。第3場掌聲，其實掌聲咧呢幾場都跑得非常之好嘅，係啦。咁就尤其是最近呢2場啦，跑1800咧都係跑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佢上次咧1800咧佢出咗嚟之後咧，佢最尾嗰2步都好似係咁多啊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2200加400嘅話咧，佢就乘2啊。咁如果有疑點嘅話咧，咁今次就可以擺低先。咁就綠色巨人未得啦。咁八進笑聲咧，其實八進笑聲前4場咧，呢場係跑得非常之好嘅，即係2月26號嗰次啦，4、5、8場次嗰次咧，快頭快尾嘅。咁啊，我諗住佢會贏多場嘅，咁啊點不知之後跑2次沙田啦。咁上次發佈局咧就都有參與邊批，咁啊成好似18倍定幾多倍嘅，咁就披士都有30-40蚊嘅，咁但係可惜啦，平頭第3啊，分咗一半，得翻唔知10零20蚊啫，咁對佢嚟講就即係等於打個和啦。咁啊，今次咧都會要翻嘅。咁夢照法咧呢隻馬咧就大家見到啦，佢今季跑咗2次啫。咁啊，今次第3次出，咁但係上次咧佢跑得幾好嘅喎，我覺得係嗰個形勢啊最差係佢嘅，咁而佢後追翻嚟都好近啊。咁今次都會要嘅。咁密送咧跑開1600啦，咁啊突然間加600添啊，咁啊唔會要住㗎啦，偉達馬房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捷足奔馳。咁啊前一次啦，阿湯寶森爆大冷，咁啊就跑第3喺沙田。咁啊轉入發布谷，咁啊潘頓又放頭啦。咁雖然你話佢可能話違反馬性也好，或者係點都好啦，咁其實放翻嚟咧，其實佢斷咧都係斷得太快。咁變咗今次咧，我就都覺得佢係3344嘅馬啦，唔會要住㗎啦。三江飛輪都唔會要㗎。咁管之後上次係贏咗嘅，咁但係管之後咧同場咧同呢個八進笑聲夢照法啊，同埋呢個客家之光幸運同行咧，全部好似同場嘅。咁佢係個形勢比較佢同埋嗰個幸運同行咧係比較形勢好而跑到1、2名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覺得咧佢未必可以再贏啊。咁啊開心3多咁就跑開就1800離地啦。咁就今次都唔會要住㗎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可以冷敲嘅，但係我就唔會要啦，係。咁就
客家之光啦，咁啊長期都喺度嘅啦，跑得近嘅啦，咁今次熱門添。咁幸運同行咧都係呢幾場都係跑得近嘅咧，咁就今次咧會揀啲咩馬咧？咁就可以睇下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會咧用呢個夢照法做膽嘅。嗱，雖然咧佢係嗰個指數咧佢唔係最高，但係我覺得呢隻馬上次係形勢不利嘅。咁要翻咩馬咧？就係上次嗰幾隻啦，就係呢個百駿兆星啦、客家之光啦、幸運同行啦，同埋管之友嘅。咁你話嗰個掌聲，雖然佢嗰個指數係排行第2啊，咁但係我覺得佢2200米咧係要乘2嘅，咁放低先啦唯有。咁另外咧嗰個開心三多都係啦，咁都係唔會要住嘅。咁點解會用夢照法做膽咧？嗱，咁大家咧可以睇翻呢一場馬俾大家睇下。A10，好，出閘。好，你一起步啊！咁管嚟㗎。好啦，過埋呢個1200騎咯喎，紅衫嗰隻就百駿兆星啦，中間川河首區啦，後邊3隻綠色巨人尾衫，出邊管之友黃衫都騎上去啦，拖咗落去後邊呢，係嗰隻幸運同行嚟㗎，去到對面直路中尾段啦，有馬走㗎啦，外邊走上嚟㗎嘛，係百駿兆星啊，川河首區係第2位啊，外邊呢仲見到客家之光啦，出邊管之友啦，內欄第5位呢，仲有符號啊，出邊飛馬將軍，中間呢仲有捷足奔馳啊，後邊嗰4隻馬歡樂老窩綠衫綠色巨人。後邊2隻淺藍衫咧就係幸運同行同埋夢照法嚟嘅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，前面透出嘅馬咧，見到客家之光外邊出咗嚟先啊，外邊位置追有飛馬將軍啊，最出嗰邊仲有管之友夢照法啊，攝入邊上喎，幸運同行啊，最後100米客家之光接先，但係外邊管之友撻着咗啦，內欄有幸運同行，出邊飛馬將軍接近終點，管之友贏啊，跑第2名，幸運同行第3名嘅馬。咁我就會用翻夢照法做膽，拖呢個百駿兆星、管之友、客家之光、幸運同行。咁今次咧就係我 KT 嘅分享啦，就係1、2、3場 Q 啦，第一場2號膽焦點拖5、8、10、9，第2場12組膽拖2、3、4、10。第3場4號組膽拖3、8、10、11，希望可以俾大家參考下，幫到大家啦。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